歡迎大家嚟到葉慶良書法展春宵墨魚。我哋過嚟睇下呢個第一幅嘅書法啦，係黃鐸嘅贈張溥一行書詩卷，係清朝黃鐸去到懷州嘅時候，係受到呢個張溥一招待佢，咁佢就寫咗呢啲詩卷俾佢。嗱，呢度其中第一篇、其二、第二篇、其三、第三篇，過嚟呢邊第四篇。咁呢個係佢嘅行書嘅詩卷嚟嘅。咁佢係書畫家，又好叻呢個行草書。咁佢多得咧就係學呢個顏真卿同埋米芾。咁就筆力咧雄厚，又長於布白，兼且能夠咧係畫山水啊、蘭竹，好多佢好好嘅筆跡傳世。